好啦，我哋今日咧去一個地方咧，就係叫做沙面。我哋嚟到咗呢一個停車場。呢個停車場咧係一個好大型嘅嗰個立體停車場，哇！好多車啊！今日人唔係好多所以出入咧都幾方便下。呢啲係舊路啊，據講係比較堅固，凹凸凸。呢度有個以馬內利，好似話呢度係一個牧師嘅居住嘅地方。沙面呢係廣州原來嘅一個在珠江中間嘅一個沙丘地方嚟嘅。佢前身呢就係一個沙灘，在河中間嘅一個小沙灘。呢度係沙面塘啦，我哋係沙面塘。我記得好似係呢個門口，應該係嗰邊係個門口㗎。上一次結婚嘅時候，有朋友嚟呢個結婚，我哋入去行一行。沙面塘呢，屬於係聖公會嘅一個堂口嚟嘅，英國聖公會嘅。呢度係認識加爾文5個維度啊！呢個係佢哋歷史。聖公會嘅背景。依家就依家係我呢啲牧師嚟㗎啦。呢個係細堂係嘛？呢個係指呢個應該呢個係細堂嚟㗎，嗰度先係大堂。上次行禮嘅時候喺嗰度係嘛？呢個應該係副堂嚟嘅，呢個係。呢個係洗手間啦，設備都幾齊全。有啲遺憾冇殘疾人廁所。邊度有？但係佢已經係止步咯喎。係呢度有殘疾人廁所。有個小斜坡。旁邊有個小斜坡，方便殘疾人，都幾好。應該就係呢度係，應該呢度係主堂啦。係啦，冇錯啦。比起我哋上次嚟嘅時候，係啦，呢個係主堂啦。上次我哋朋友行婚禮就喺呢度啦。有冇斜坡上呢？似乎係冇斜坡上嘅。上一次我哋係好似係將阿曉紅抬上去嘅。影唔影返張相啊？呢度就係中國海關啦。沙面行出嚟冇幾遠就係海關廣東分處啊。好似我哋到咗咯喎，你等一陣，我問下人。
好，我哋繼續向前行。呢度應該係白天鵝賓館啊，我未嚟過，但係好似係一陣入去就知。係啦，白天鵝禮品店啦，即係三面行對面呢，就係白天鵝啦。一陣我哋會嚟呢度飲茶嘅。嚟白天鵝未嚟過，真係廣東嘅最廣州啦，最 top 嘅旅業同埋餐飲。無論係食物嘅味道啊，同埋價錢呢，都係天花板級嘅。係咪呢度啊？一陣入，一陣入去，一陣先入去，未夠鐘，10點半先，11點半先有一兩個正菜，係香港話味道幾好嘅。現在未有得食，不過你可以去飲緊茶嘅，但係你要等到成個鐘頭咧。好特色啊！前景圖啫嘛，唔喺佢。呢啲建築嚟講咧，都係好舊嘅建築嚟㗎啦。好有嗰啲英式嘅設計啊！個露台係啲花窗嚟，係個沙面賓館啊！沙面賓館，呢度好似係一個公園嚟嘅，沙面公園好似叫，我唔知係都我第一次嚟。有啲咁嘅特色嘅影唔影張相啊？呢個有咩啊？乜鹽軒啊？油鹽軒啊？桃園軒啊？首家美食博覽食館喎，國家5鑽級。影張相啦。OK， 我哋嚟到呢度。呢個係沙面嘅嗰個長堤河獎度度都河獎啦，好熱鬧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嗱，呢條河好靚啊，珠公其實呢沙面呢就好似個鞋抽咁樣嘅，就係喺個河中間嘅，兩河中間。哇，好熱鬧！應該呢個係沙面公園。晚頭黑呢，呢度就有珠江夜遊嘅遊輪喺度沿住呢個，對面係廣州酒家啦，唔知喺唔喺到呢？廣州酒家，對面就係廣州酒家啦。
呢度係沿江西路啦，啊，好熱鬧，好多車。廣州嘅長堤。請走最左側車道。請走最左側車道，即將左轉，上高架。好啦，我哋前方左轉，上高架。請走最左側車道左轉，左轉後上高架。請走最左側車道左轉，左轉後上高架。請走最左側車道左轉，左轉後上高架。都幾好，條路走得。100米後向右前方行駛。咁加緩慢啊！向右前方行駛。向右前方行駛。非常之方便。係中山大學附屬第二人民體醫院啊。我哋左轉。路盡頭左轉，隨後左轉。嘅老城區啦啊，車多路窄啊，冇辦法，相當。左轉，隨後在下個紅綠燈路口左轉。左轉，隨後在下個紅綠燈路口左轉。